面啊，望過嚟有條高速路出路個望過嚟真好山色㗎，好似個虎咁甩啦，扎扎。如果你冇着大，佢又冇咁光爽，係冇咁光爽。冇得入去。佢以前坐船港，我哋做細路哥，我哋結婚嚟睇家門，都坐個地牀喎，我個頭嗰啲咁，上高有幾秒拆開㗎啦，我哋就梗啊。即係作帶就方便入去參觀。拆開嘅，有一個窿係落去仲有嗰啲奇蹟嘅，啲係田㗎。哦，以前係田嗰啲啊？啲硬硬撐坐落嚟㗎，係嗰高速公路係魚塘㗎。嗰啲通通都係高速公路挖嗰啲山洞嗰啲泥堆冇形，係堆嚟啲嘅。堆高啊嗰度。啲係一個坑㗎。以前係一個坑，係田係魚塘。都係田。原來係咁。田喎，係啲挖空嗰個咯喎，挖能礦啊。嗰大樹都好古老咯喎。都係欣然樹。依家正過10年8年正3年，其實都咁大咯。有啲樹啲好細㗎，嗰啲樹會有樹㗎，挖啲石頭渣。有啲落雨喎，一班人入邊頭，等等冷到冇口呢啊。我話叫你食飯啊，啲仲有飯。冇咯，翻去先食啦，係。費事啊麻煩啦。冇係得麻煩，因為煮到有㗎啦。冇啦，都要趕住翻去啦，係啊。下次仲有機會。反正又咁近，係咪？係咯。好，拜拜，大家都係順順利利。係咯。走先啦，阿姨。好。